裝修接近700萬嘅澳門燒烤店，淨係抽氣系統都差唔多用到100萬，仲要收費非常合理。究竟澳門本地男網友介紹嘅嘢係咪真嘅呢？通常男人講嘢你信一成就好啦。好似我啲咁高質嘅男人咧，喺澳門嚟講係比較少見嘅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你好優秀啊！搞睇。哇！呢間包房好正喎。其實兩個人咧唔一定要爆房嘅喎。環境都幾 OK 嘅，約女一流。第一個出場特選季節海膽生蠔，睇上去真係好吸引咯。一啖擺晒入個口度，嗰種感覺真係好滿足。呢個海膽生蠔極力推薦。呢個牛油果拌金槍魚蓉，你可以選擇包住個紫菜食，或者就咁食。我覺得包住個紫菜食，隔住一層嘢，感覺就唔夠真實。估唔到牛油果、三文魚子同金槍魚蓉呢三樣嘢係咁夾嘅。我叫咗一堆我最中意嘅壽司，睇下佢哋得唔得？呢個係其他地方好少有嘅牡丹蝦膏壽司。好正啊！牡丹蝦膏個鹹鮮，加埋牡丹蝦嘅軟糯，再加埋江湖前菜做嘅飯，呢種感覺真係完美。呢個係火焰左口魚邊金槍魚蓉壽司。哇！你包好大喎。好好食，好食。我覺得呢個壽司已經超越咗啱啱個牡丹蝦膏壽司，左口魚邊嘅油脂感，加埋金槍魚蓉，兩者都係入口即化。呢個壽司先係真正嘅完美，建議大家過嚟呢度一定要嗌。呢個係赤身醬油漬壽司。好好味啊！我都唔明點解你哋要嗌拖路咁傻豬豬嘅。呢個赤身完全冇筋，入口即化，再加埋醬油漬嘅味道，簡直 perfect。鮑魚食得多啦，蟹膏鮑魚你食過未呢？將啲蟹膏挖出嚟搽落塊鮑魚度，咁都得？你啲男仔唔係好中意新鮮感嘅咩？好鹹鮮，好正喎！完全估唔到有蟹醬味嘅鮑魚咁正啊！怪唔知你哋男仔咁中意食啦。呢個蟹膏燒鮑魚咧，推薦。你有冇食過山葵雞腿肉啊？翡翠肉嫩鹹香。呢個係特製醬油燒車海佬。蝦膏超香，蝦肉緊實 Q 彈，寫出新鮮嘅感覺。呢個係柚子清酒昆布燒天鵝背。好新鮮，好好味啊！大家記得飲埋啲湯佢啊，鹹鮮甜三個味混合埋一齊，白燒鰻魚配柚子胡椒醬。啲鰻魚好新鮮，緊實 Q 彈，再配埋啲柚子胡椒醬，好食。口燒牛舌心配蒜片。我未食過咁好食嘅牛舌心喎，好彈牙，但一啲都唔怕韌。你記得配埋蒜片，更香口，更加正。黑豚貴妃肉，超級無敵勁爆好食。佢外皮燒到好脆，但入邊係勁嫩㗎。估唔到貴妃肉係咁好食㗎，極力推薦你哋一定要嗌呢一個壓軸登場黑糖燒菠蘿。好食。真心好食，佢係好甜，而且勁爆多水，嗰種多水嘅感覺咧係前所未有嘅。應承我，你哋過嚟呢度一定要點我哋個燒菠蘿，嗰啲水會令你好有驚喜。呢度咧唔止環境好，而且食物嘅質素非常之高。我建議大家過嚟咧要避開飯市嘅時間，因為平時都幾多人。偷偷地話俾你知，最好大家10點之後先過嚟，因為好多燒烤先5、6折，千祈唔好同其他人講，你自己點讚收藏就好啦。因為好多人都唔知呢個秘密㗎。重點係10點後啤酒仲要買1送1，飲啤酒食燒烤，人生先會完美啊嘛！呢度就係氹仔中央公園豪景花園下面嘅金夜燒，記得唔好同人講啊！